呢個題目咧係等候神生命上學習嘅功課。我有解釋，同埋咧最嬲尾咧，我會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個人嘅見證嘅。OK，喺在座之中，邊個中意等候㗎？我諗好少數或者根本冇人中意等待呢件事。排隊咧，排隊一樣咁去等啊，咁樣根本我諗冇人中意咯。譬如買嘢啊，好長龍啊，咁樣排隊真係好似好唔耐煩咁樣啊。嗱，喺二零二二年咧，有個調查結果就係70%嘅消費者認為等待排隊等待咧好煩、好無聊啊、好煩惱啊、唔耐煩啊咁個樣嘅。我諗我諗每個人都有同樣類似嘅感受啦，係咪先啦？嗱，嗯，以下咧我用幾個例子嚟去講下，我哋等待公事，一路等一路等，最終於等到我哋想得到嘅嘢，嗰個嘅歡喜啊！有少少嘅例子就係、即係嗱，即係我都好多人都去過迪士尼樂園啦。啊、每一個嘅 ride 咧都係好長龍啊，或者等一個鐘頭啊、2個鐘頭啊以上啊，咁樣前面嘅人咧行一步，我哋就行前一步；行幾步，我哋行前幾步。望一望啊，哇，未等到我哋嘅，咁樣，哇，等下等下，即係有陣時又熱啦，咁樣好唔耐煩。好似呢個圖畫咁樣，哇，托住個腮咁樣，到我哋未㗎？幾時到我哋啊？咁樣，即係我諗翻起咧，十幾廿年前咧，我兩個細路仔咧就好細個，我同我太太咧就揸車去迪士尼樂園公玩啦。咁兩個細路仔咧，因為等到好唔耐煩，跟住到我哋嗰時咧，佢哋就演出一啲好開心嘅樣子，就好似咁嘅樣啦。佢哋急不及待咁樣去入去嗰個遊樂場嗰邊，遊樂嗰邊去玩。我仲記得佢哋玩到好開心嘅，因為等成個幾鐘頭、2個鐘頭，終於等到嗰個遊戲啦。即係到現在十幾年後啦，我仲即係對佢哋嘅喜樂咧好開心，即係仲有喺心裏邊記住晒嘅。OK，嗱，呢個故事係講關於亞伯拉罕同埋佢個太太撒拉嘅。我相信呢個故事個個人都好熟悉。嗱，即係當時亞伯拉罕同阿撒拉，佢已經好老噶啦，根本唔可以有 BB 啊。尤其是撒拉係一個女人啦，佢更加難，即係有 BB 嘅機會係好少好少，可能係冇可能。佢兩公婆就喺度面臨絕望嘅話，喂，點解神話俾我個仔咧？我哋咁老年紀有個 BB 冇可能嘅。OK，佢兩公婆所諗嘅就冇可能，但係神就話冇可能咩？有乜嘢事可以難得到我咧？神咁樣同佢哋講，有咩事可以難得到我咧？到時候我會俾你哋一個仔，即係神所同佢兩公婆所講嘅說話。嗱，神真係答應咗佢哋，佢就做咗出嚟啦。撒拉咧就喺創世記21章6節就好開心，我終於有個仔啦，我終於有個 BB 啦，咁樣，即係佢個喜悅可以表現到神嘅偉大，神所做嘅一切都係佢可能做到嘅嘢出嚟，唔佢話個嘢，佢話到嘅嘢就會做出嚟。我哋認為唔可能嘅嘢咧，佢就可以做出，因為佢係萬物嘅主。
我哋無所不能嘅神。OK，而家我哋講大衛。OK，大衛喺詩篇40章1至3節同埋17節，佢咁講啊，佢話我曾耐性等候耶和華，他垂聽我的呼求。我再講一次，佢話我曾耐性等候耶和華，他從窩坑裏，從淤泥中把我拉上來，使我的腳立在磐石上，使我腳步穩當。他使我口唱新歌，就是讚美我們神的話。許多人必看見而懼怕，並要倚靠耶和華。但是我困苦貧乏的，主仍顧念我，你是幫助我的，搭救我的神啊！求你不要延遲。OK， 再 go back to 第一節公時話，大衛佢係一個好偉大嘅皇帝，不過咧佢身邊有好多好多敵人，無數敵人想去死嘅，連佢個仔都想去死，追殺佢，想去死，佢想佢個仔想奪佢皇位。不過大衛佢好耐性等候耶和華，佢耐心咁去等候耶和華，呼求佢，去幫佢脫離冇可能脫離嘅險境裏邊。即係我哋要學習David 點樣去忍耐，點樣去倚靠耶和華，再去等候耶和華救佢嗰時，佢要忍耐。佢深信耶和華主呢個主咧，實會到時間就會嚟到幫佢，因為佢下面嗰句話：神啊，求你不要怎延，唔好延遲。呢句嘢我陣間會喺我見證嗰邊咧係講解出嚟。OK，乜嘢叫耐性等候咧？耐性等候嘅字典就係等候，等候。好簡單，嗰4個字，等候，等候。我自己嘅了解就係耐心慢慢去等候，唔好急，煩躁係冇用嘅。因為我點解咧？我哋基督徒，神喺我嘅側邊嗰邊，我哋怕乜嘢咧？我哋有咩擔憂，有咩事，相信主必會同我哋一齊去面對，帶領着我哋去離開困境，離開絕望。我所以要耐性等候。而咩叫不耐煩等候咧？咁唔耐煩，即係可能自己唔開心，日日都好擔憂。點算好咧？我面對呢個困境，邊個幫到我咧？日日都係愁眉苦臉啊，食又唔安樂，瞓又唔安樂。呢個就係好唔耐煩咁等候啦。即係我哋係人，相信我哋都會經過呢啲咁樣嘅事啊，好唔耐煩啊，咁樣。我所講就係咁樣啦，唔耐煩，即係好煩惱，好煩惱。OK，但係當我哋耐心等候耶和華幫我哋解決問題嗰時，可能呢個等候咧會話俾我聽有啲意義、有目的嘅，或者喺個等候裏邊，神想磨練我哋，或者喺呢個等候裏邊，神想話俾我哋一啲嘢，教訓我哋、指導我哋，同我哋講一啲說話。所以我哋喺等候裏邊咧，要靜心咁樣去聽神，要聽神嘅說話。神要同我哋講咩說話咧？或者讀下聖經啊、禱告啊、或者禁食啊、諸如此類嘅嘢。總之就係我哋耐心等候，唔好急躁，唔好話快啲嚟啦，好煩啊，好煩啊，好煩啊，咁樣冇用嘅。
你好煩，你唔煩，一日咁樣都係咁樣過法，點解唔開心咁樣過法咧？點解我哋唔將嗰啲困難、苦難或者絕境、絕望交俾神咧？我哋做唔到嘅嘢，神就交俾神啦，求佢咁樣去憐憫我哋，去幫助我哋脫離苦困。呢個嘢就即係話，我哋好唔耐煩等候，就即係代表我哋唔相信神會幫我哋，唔相信神會幫我哋脫離困境，所以我哋唔好唔耐煩，我哋有困難就要求神幫我哋一齊去面對，求神幫我哋去脫離呢個咁樣嘅苦境折磨，唯有去耐心咁樣去慢慢去等待。急咧係冇用嘅，急係冇用嘅。我哋唔係神，神唔係我哋嘅僕人，而我哋係佢嘅僕人。唔可以話神啊，快嚟啦！我而家要想解決啲乜問題。神有佢自己嘅時間啊，佢要我哋等就要等，好似佢要阿伯拉罕、撒拉等就要等噶啦。OK，再講翻第17節啦。大衛請求神唔好延遲，大衛嘅神都係我哋嘅神，神冇延遲到大衛嘅事，神也唔會延遲我哋嘅事。Okay? 我呢個延遲咧就係一陣間我個見證我會講到。OK，而家我想我講我嘅見證。OK，第一句，請問在曾經有冇一個你嘅留學生嚟嘅？我以前係留學生嚟嘅，有冇人係留學生咧？你可以講話我係咁就可以噶。你話唔係留學生定係留學生啊？以前係留學生或者而家留學生，哦，係啊，我哋係啊，係啊，或者Ovid 係啦，我係係，啦，嗯或者另或者另外啲朋友弟兄姊妹以前都係啦咁樣嗯咁樣。我以前係留學生嚟嘅啊，我以前留學生啦。咁當我讀 MBA 嗰時咧，我開始揾工作噶啦。那時咧，即係我以前個女朋友，即係而家我個太太啦，同我拍拖好幾年噶啦，我嘅感情已經好深厚噶啦。再講一講，佢嗰時係美國公民，我再強調，佢係美國公民，我係留學生。我每一天咧，一邊讀書一邊揾工作，我揸車去唔同嘅學校嗰邊揾電腦去抄嗰啲資料揾工作又睇報紙。即係30幾年前啦，係用報紙嘅，唔係用 email，唔係話上網嘅，我要用睇報紙咁樣。而且我即係嗰時咧就係要自己打字編出嚟擺入信封裏邊寄出去嘅即係唔同以前而家唔同而家上網就可以申請份工啦，好快咁樣。嗰時我日日咁樣去揾工，唔停真係唔停一封一封咁樣寄出去嘅，但係每封都係沒回頭送，拒絕我㗎。我又有工作電話嘅面試啦，每次面試都好順利嘅，個經理好喜歡我㗎。但係當佢問我，Dicky 你有冇喺美國工作嘅身份咧？我話冇跟住話對唔住你有資格，不過我唔可以請你㗎，拜拜。我嗰時真係聽見好失望，我嗰時真係我真係想喊出嚟。每一次都係咁樣對唔住你冇身份證你冇工作證對唔住，我唔可以幫手，我唔可以幫上你啦，拜拜。即係我每次聽見呢啲說話都好失望。當時咧，我同我太太已經結咗，唔係訂咗婚，未結婚係訂咗婚。
我跟住就更加去努力工作啦。即係我自己嗰時係男人啦，我係男人啦咁樣，我就想去同我結婚，同我太太結婚之後咧，就去 support 佢嘅。再加上咧，我太太嗰時咧有一個好嚴重嘅胃病，我就同佢講：我同你結婚之後咧，你唔好做工啦，我想你自己屋企裏邊休養啊，我會有份工嚟去 support 我哋嘅家庭嘅，你唔需要擔憂嘅。嗰時我同佢只不過係訂婚，未結婚嘅，OK，未結婚嘅，OK。我一路揾工，一次又一次面試都係俾公司拒絕嘅，因為我冇身份，我冇工作身份，每次都係好失望嘅。我面對好似絕望一樣，但係我哋咧每天咧就去上帝禱告，希望神咧盡快俾一條門俾我，打開一條門俾我。但係咧，有時感覺到咧，上帝就好似好遠好遠，聽唔到我哋嘅禱告。不過我哋冇放棄，我哋對呢位神冇放棄，冇失望，仍然咁樣去禱告。就係有一句說話就係咁樣。邊個想有問問題啊？有人舉手喎。好，OK。說話就係創世記18章14節，耶和華豈有難成的事嗎？就係頭先講關於亞伯拉罕同埋撒拉冇 BB 嗰件事啊，神咁樣同佢講啊，有咩事能難到我啊？冇事都難到我噶，我會俾你一個仔嘅。我就係睇見呢句經字，深深咁樣印咗喺個心裏邊，個腦裏面。耶和華話嗰件事，而家都應該會實現嘅。哦，有冇人舉手啊？阿明，試下你繼續啊。你繼續啦。OK，我繼續。OK，嗯OK。我哋基於嗰句經字，我就同神講，我話神啊，你讓亞伯拉罕同佢個妻子撒拉懷孕，年老懷孕，我相信你必會供應我一份工作，因為你係無所不能嘅神。我日日咁樣去同神講，有咩事難到你嘅咧？我只不過係想找份工作啫。OK，跟住咧，神俾我睇到一樣嘢，就係以下嘅嘢啦。埃及記第3章14節，神係咁樣話叫，即係呼召自己嘅。I am，係話 I am。然後咧，我睇到神係冇嘢唔可，冇嘢做唔到嘅。神話俾我聽，I am possible。神話俾我聽，佢就係喺呢個英文字嘅裏邊 ，I am possible，你意味着 God is possible。哇！我見到之後，哇！神竟然就喺呢個英文字裏邊，我深深咁樣記住喺個腦裏邊，冇嘢可以難到神，冇嘢可以做唔到㗎，because I am possible。詩篇27章14節，要等候耶和華，當壯膽，堅固你的心。我再說，要等候耶和華。我哋係人，唔係神，我都會有失落嘅情況，我個心有軟弱，有唔少次嘅軟弱，但係我每逢見到呢個經字，我就讀要等候耶和華，堅固我自己嘅心。我堅固喺耶和華，我對耶和華嘅心，我要耐心咁等候佢。我唯有去等。係啱想講，我曾經
真係好失落到，我寧願翻香港好過啦。我即係面對我前邊好似一個嘅絕望咁樣樣咯。我揾定好多好多份工都係俾人拒絕，但係嗰時我同我太太已經個感情好深，唔通我就咁樣離開佢，自己翻香港咩？我唔想咯，所以我繼續去揾工，我把我做到嘅就去做，我做唔到嘅我唯有交俾神去做。你信唔信都好啦，我 send out 咗成千多份嘅履歷表啊，千多份。我同一個弟兄講，我 send out 咗成千多份，你話唔係啊嘛？佢佢惡咗一惡，真係嘅，唔呃你，千多份履歷表啊！我一路等，一路等，一路等。OK，喺我等待時間咧，我就有咁個感受，諗翻起以前以色列人到面對紅海，前邊係紅海，後邊係埃及軍追殺緊佢哋。因為我自己個紅海就係嗰個工作條門未打開，我行唔到過去，我通唔到過去。而後面咧個埃及兵就係美國移民局，就係我嗰時嘅留學生身份證，一日比一日就快到期啦。移民局就嗰時同我講：Dicky，你個學生身份證就係到期咯喎，你就快要離開美國啦。一日一日咁樣逼緊我，我前面冇，我根本見唔到出路，前面係絕望嚟噶。嗰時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去到紅海，嗰以色列人就話：做乜嘢帶我哋嚟呢邊啊？想我哋死咩？喺埃及嗰邊好食好住啊，辛苦啲啫咩？都唔使死啊咁樣。其實神聽見佢哋所講啊，就神同摩西講：你哋煩乜嘢啊？你哋嘈乜嘢啊？佢吩咐摩西帶領以色列嘅百姓向前走。你當時諗下，摩西聽見話向前走，點可能啊？前面係茫茫大海嚟嘅，向前走，你個個會死。OK，啲人嘅眼中前面就係絕望，冇可能做到嘅事。神就話有可能做到嘅，你哋要聽我吩咐向前走。跟住摩西就聽神嘅吩咐，咁樣帶領以色列人向前走。神又對摩西講：你要向住個海舉起你手上邊嘅杖，打開紅海，讓啲老百姓行過嗰啲嘅乾嘅地，過紅海。哇！嗰時真係你諗幻想下嗰個情景係幾咁震驚啊！佢哋終於渡過咗紅海，而嗰啲埃及兵咧，個個俾海水浸死過，一個都冇生還。我嗰時個心情就係咁嘅樣啊！我點樣可以渡過呢個紅海？我好似面臨一個絕望咁，但係神叫我Dicky向前走，我聽神嘅吩咐，我向前走。我向前走嘅意思就係我每日都係揾工，我冇放棄到。我面對絕望，不過我冇放棄到，因為神喺我側邊，佢會幫我渡過呢個咁嘅絕望。嗱，即係我同我公司我個女朋友，即係我而家嘅太太啦，就每日都係咁樣禱告。我哋兩個體驗到詩篇40章第一節，之前我同你分享過，耐性等候耶和華。我哋一齊咁樣等，一日一等。OK，喺我講之前咧，就係我有一日咧就揾份工，打一份報紙，見到一份工好啱我做嘅喎，不過佢要求1年至2年經驗，我冇嗰種1年至2年經驗啊，跟住我唔申請啊。
不 somehow 咧，就好似有把聲叫我試下啦，冇害噶。我好似份工我冇可能得到噶，而我照樣去申請，我又將份工申請份工完全交俾神嘅手上邊，得就由主去決定，唔得由佢決定。OK，我咁樣我去 interview 咧，interview 裏邊咧有一個好奇怪嘅事發生嘅，我而家唔講住啦。我 interview 咧就好，都幾順利㗎，啲人好似好 like 我咁啦。嗯，interview 之後咧，我等幾日咧，哇冇消息喎，我再等一個禮拜過咗之後啦，冇消息啊，我再等2個禮拜過之後啦，冇啦，我呢份工咁都係冇㗎啦。不過我冇灰心，我繼續去揾另外份工，我繼續去 send out 唔同嘅 resume 俾唔同嘅公司。OK，有一日咧，我放我同班朋友喺外邊做完功課之後翻屋企嘅，我入個房，你嗰時幾十年前咧唔係用 email 噶嘛，以前係嗰啲answer machine 噶嘛。嗰時我見到個房裏邊個 answer machine 咧着咗閃嚟閃去，咦？邊個揾我咧？我咪一撳，佢話Dicky 啊，我係嗰個間公司嘅人事部經理啊，記唔記得我啊？你收到個 message 之後咧，你就立刻打翻俾我啦。我覺得好奇怪，2個幾禮拜之後你揾我，唔通我做錯咗咩事？我咪揾翻佢咯。佢話Dicky 啊，我係嗰個嘅經理啊，我哋間公司決定想請你做工。我嗰時聽見之後，唔係啊嘛？我問佢一個問題，你想請我做工？係啊，我哋間公司決定想請你做工啊，你有問題啊？你係咪唔想做啊？我唔係啊，我好想做啊，我接受啊。佢就話佢就話俾我聽，你要求嘅人工，我哋會俾多啲你噶。嗰時收線之後，我自己仲喺度呆咗一陣。我係咪發緊夢啊？我真係搣住自己，我發覺我係痛嘅。OK，我而家要 share 下一句啦。呢件事咧就係在喺我學生簽證2星期之前到期啦，仲有2個禮拜，我學生簽證就到期啦。上帝終於開咗紅海，讓我同太太兩個渡過咗紅海啦。當時我開心到我跪咗喺我床嗰邊，我去感謝神，我開心到流晒眼淚。到現在我仲記得嗰陣時嘅嗰個情景，我流眼淚流到不停。我唔係傷心，而我係太過開心啦。嗰時有一句經節就現咗喺我嘅面前，呢個經節就係約翰福音16章24節。向來你們沒有奉我的名求什麼，如今你們求就必得着，叫你們的喜樂可以滿足。嗰時呢句經節就現出喺我個腦裏面，我開心到不特止。我嗰時真真體驗到主耶穌基督嘅真實，呢位神係幾咁真實，以前係咁，而家都係咁真實，佢係冇變嘅真實嚟嘅。咁樣在這裏，我即係詩篇40章17節，神求你不要延遲。即係我頭先個見證可以話俾你聽，神係冇延遲到我嘅事情。就喺我留學生簽證過期嗰2個禮拜前，佢就俾我一份工啦。之後咧，我自己失業過2次嘅。OK，就喺呢失業嗰時咧，我仍然即係人啦，好自然就係好唔開心啦。當我唔開心嗰時咧，
神就同我講，佢話 Dickie，你唔記得咗我以前點樣帶領你去得到另一份工，第一份工你咩？你完全忘記咗啦！我以前點樣帶領你，我而家就要點樣帶領你。你怕乜嘢？你擔憂乜嘢啊？我有你，我喺你身邊，你怕乜嘢咧？即係我呢個嘅等候學習咧，就係我以前自細咧就好冇耐性嘅，我想得到嘅嘢就快啲，而家想擁有噶啦。就喺呢個經歷裏邊咧，神磨練咗我不少，就要我等待，要耐心去等待佢嘅指示，耐心等待佢嘅供應。仲有一方面就係啱啱想講就係有神喺我嘅側邊，有神喺你哋弟兄姊妹側邊，遇見絕境困難，我哋怕乜嘢咧？遇見困難逆境，我哋擔憂乜嘢咧？我哋我哋煩乜嘢咧？我哋只有耐心等候，我哋只要付出我嘅信心出嚟，去向神表現，我哋有信心依靠佢，佢就可以去幫我哋，因為我哋有呢位神喺度，佢無所不在、無所不能、最偉大嘅真神啊！咁樣夠時間未啊？歐榮，有時間嘅，講啊，繼續繼續，我仲有我仲有幾分鐘啊？5分鐘啊。我仲有2分鐘。嗯 OK，好快好快。我頭先講咧，我演頭表時咧係有一個奇怪嘅事出嚟嘅。OK，我喺 interview 嗰陣時咧，就朝早扮到好靚啦，即係打領呔啦。我望出去，哇！點解咁大雪㗎？哇！嗰時發蚊疹啊！嗰時真係好唔耐煩啊。哇！嗰時就好唔開心啦。但係入咗車之後咧，我求神原諒我，我唔應該咁樣發蚊疹嘅。咁啊，我一路揸車，一路好大雪啊！大雪到咧，我前邊根本見唔到前面嘅。我慢慢揸，我揸到去，咦，差唔多到間公司咯喎。點解未見到皮街嘅？就係無端端有一剎那咧，就指咗我去望去左邊啊！咦，係喎，嗰條街就係我爭少少就會錯過咗嗰條街嘅啦。於是我就慢慢轉入去啦。interview 嗰時咧，講幾十年前啦，我哋唔係用 email 噶，我用嗰啲嘅表格用紙做噶嘛，用紙填嗰啲工作表噶嘛。OK，我喺度填我個姓名啊、地址、電話啊，嗱，填到一個方面嗰時咧，我就停咗落嚟啊。個問題問我：你係 single 啊、marry 啊定係 divorce 嘅咧？我有一個聲音就話：Dickie 啊，好容易啫嘛，你想得一份工咧，你就填 Mary 啦，啊，你又話 Mary 咗俾一個嘅 US citizen，咁咪搞掂咯。你知唔知啊？我嗰剎那爭啲想填 Mary 嘅，但有另外一把聲就同我講：Dickie 啊，你填 Mary 咧，你係對唔住神嘅，你係講大話嘅，你唔可以填 Mary 嘅，你 single 就 single，你填 Mary 咧，神係唔會中意嘅。跟住我就話我就填翻 single 啦，我就跟住就話好，我亦要決定將呢份工全部交俾神手上邊，又可以決定我要填 single，我唔可以講大話嘅。OK，後尾咧啱啱想講咧，間公司接納咗我做工啦。咁我上班之後咧，個零兩個月咧，我嘅經理咧就行埋嚟同我講嘢，佢話 Dickie 啊，你知唔知道你 interview 之後咧，我做咗一件事啊？我話咩事發生啊？佢話我唔知道你有冇工作身份證嘅，我立刻咧就去人事部攞翻你嘅申請表出嚟，望下你有冇身份啊？我望見你係結咗婚嘅，我望見你係同一個美國公民結咗婚嘅。我心裏面話我冇咁寫法喎，我係寫 single 嘅喎。你有冇
你有冇感受到呢個係乜嘢啊？呢個係一個神蹟嚟嘅，我明明顯顯係一個神蹟嚟嘅。神令到嗰個人以為我係結咗婚，我唔冇結咗婚，我唔係話結咗婚，我唔係話同一個美國公民結咗婚，我係寫single㗎。嗰時嗰個經理同我講，我都愕然啊！我嗰時先至知道神原來喺裏邊即係做咗啲嘢，而我唔知嘅，係通過嗰個經理我先至知道，所以我得到嗰份工係完全係一個神蹟嚟嘅。嗯，即係即係榮耀神啦。30幾年後，我仲可以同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分享呢個見證，即係我好感謝神俾我呢個機會去榮耀佢嘅名，所有榮耀都係歸於呢位真神，歸於主耶穌基督。多謝各位。多謝 Dicky。我講完啦。OK。